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魚柏匯，我哋睇返個價錢，午市同埋晚市嘅價錢分別248同268蚊一位嘅，咁就可以食2個鐘。咁我哋放咗啲海鮮落個蒸鍋度，咁另外有肥牛啦。咁海鮮蒸8分鐘到。咁呢度就係大閘蟹池區啦。另外仲有其他海鮮帶大家睇下。咁另外仲有生蠔同埋其他海鮮嘅。另外仲有啲蔬菜啦，仲有刺身。不過我發覺都冇乜人去攞，我自己都冇攞到。咁大閘蟹蒸好咗啦，咁通常拎出嚟攤一攤啦。咁啲貝貝開咗喺蓋啦，見啲肉呢都好大隻下，睇睇啲肉好新鮮，好雪白。咁啲大閘蟹都幾多膏，仲有啲白膏添。另外，我哋蒸下啲大頭蝦同埋生蠔先。啲生蠔就都算新鮮，不過細隻咗少少。大頭蝦呢真係勁新鮮又爆膏，值得一試再試。另外仲有啲三點蟹，開蓋畀大家睇睇，好大隻，啲肉呢好多肉啦，同埋好新鮮，都仲有少少膏添。另外，我哋去人民區睇睇，人民區都算幾多選擇。另外仲有甜品區，不過我就冇試過啦。我主打食海鮮。雪糕區啦，另外呢，呢度有個養生區㗎喎，仲有薑茶添。如果食完大閘蟹怕寒，可以飲杯薑茶解解。另外竟然仲有清酒、紅酒，仲有茅台添啊！不過我相信都冇乜人敢飲呢啲類型嘅酒啦。咁今集同大家分享到此，拜拜。